夠啦，四周圍都係警察，其實呢個城市都唔需要咁多警察。有咩發現塔爾斯？唔知點解我個機器顯示唔到剩低個6粒卡洛斯綠寶石，可能蛋殼博士帶晒佢哋上太空。上太空？立克老師，喂，兩位，好耐冇見，我喺礦洞度蕩失路啊！揾個至尊綠寶石真係好難揾啊！我而家喺邊度啊？你要做乜嘢啊？借咩啊你？我已經揾到總統同蛋殼博士個聯絡系統啦，我而家睇緊總統架長車喺邊度。如果我哋入去總統架長車，我哋會見到蛋殼博士。好啊，我哋喺嗰度見啦。喂，等埋我啊塔爾斯。